又開始快樂嘅一天啦！兩分鐘起身咯，唔起身打你囉柚㗎！做咩唔開心啊？有時發夢見到劉德華。係啊，我要同劉德華結婚啊！哎呀，咁爹哋咪變咗劉德華外父咯！起身。夠鐘啦！爹哋啊，我好眼瞓啊，唔返學得唔得啊？No！夠快啊！媽咪，我返工啦。麻煩。有禮貌先得人中意噶嘛。新伯早晨。早晨啊，妹妹，返學啊？生你返工咧，日日都咁準時，真係難得。誒，揾時間要準時噶嘛。係嘅。拜拜。爸爸生日開始啦，今晚送我啊。拜拜。兩個大嘅，花園街18號老蕉啊嘛，我知你趕住用噶啦，我即刻送你啊！係，長基，係咩事？好簡單啫，你揾個膠質執住個窿咧就唔會漏氣噶啦，膠喉唔使換噶。喂，你做咩啊？我睇下有冇氣啊嘛。梗係有氣啦，漏少少點到火就砰咁爆啦。喂，阿祥，媽，攞湯嚟啊！白菜蓮藕煲豬骨湯啊！長媽，預埋你哋噶啦。多謝。媽，你唔舒服就唔好起身煲湯啦。哎呀，煲湯開住個火就係啦，又唔嘥精神嘅。阿媽又得閒，好過你成日飲埋啲味精湯啊。係啊。啲電費同埋水費幫你交晒啦。唔該晒喎。幾時搬過嚟同我哋一齊住啊？你嗰度都拆啦，仲留低做咩啫？龍床不如狗竇，我唔到最後都唔搬過去㗎。係咧，做咩咁急叫我搬過去啊？冇錢請賓妹啊？梗係唔係啦！我見家姐同姐夫都移民咗去澳洲咯，費事留低呢間孤零零咋。唉，我怕搬去你度住令你難做咋仔。你知你嗰個大陸妹老婆啲脾氣㗎啦。哎呀，差啲唔記得咗添。咩事啊？頭先講開你老婆，記唔記得今日係你哋結婚紀念日啊？啊，係啊。唉，你上一年唔記得咗，佢嬲咗你成個月啦。我專登喺日曆度寫住嘅。好咗你提醒我，唔記得11個散咗面屁啊！哇，買份禮物要咁多錢啊？誇唔誇張啲啊？唔係，佢老豆話香港要起屋喎。你咪已經起咗2棟3層嘅樓俾佢嘅咯？要另外起多3層俾兩個外孫喎。貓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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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貓，唉，俾個驚喜佢。
長哥，企喺度做成身大咁辛苦，入房做舒服啲啊嘛。我點會叫你入房㗎？間房係我同我老婆㗎嘛，個奸夫勾我老婆啊！個奸夫勾我老婆啊！我要殺死個奸夫啊！你快啲着翻衫褲啊！俾隔離女仔睇到有乜好意思啊？行個管理處俾人笑啊！冇理由我老婆咁對我，梗係我做錯嘢。怪我早翻嚟唔打電話通知佢，冇理由啊，小事嚟啫。哎呀，唔記得買豉油啊！唉，生抽定老抽啊？都笨實啊，兩樣都買齊咪得咯。哎呀，好鑊爽啲手，咪有排嬲添啊！冇理由，唔會為咗買豉油嘅。吳生，你冇咩事啊？我老婆就要殺。冇啊，我有諗過，不過我冇做過啊。長基咩事啊？點解我對你咁好，你哋仲要勾佬啊？啊！你諗下啱唔啱？長基做咩咧？佢今日反晒常都唔知咩事。媽，今日你隻冰兒放學擺喺度住2日啦。咩事啊？又俾老婆鬧啊？唔係，遲啲先話俾你知啊。對唔住啊！睇咩啊？順便犯法啦！得。肥腸，你係邊位啊？我係阿租啊。邊個阿租啊？小學2年級坐你後邊嗰個啊。小學2年班，咁先20幾年冇見。你都記得20幾年冇見咧，我哋坐低飲杯啊，嚟！今日見翻你係真係開心。飲杯。飲杯飲杯。啊！點解啲人係個個都咁開心嘅咧？凡事睇開啲，咪開心咯。見唔見着黑褲嗰條女啊？見到，仲對住你笑添。以前就係我老婆，而家唔係啦，臭鬼啊！睇唔出你有老婆，仲以為係基嘅添。基唔好成日搞啊，好傷身嘅，間中搞下就冇所謂。睇下，背脊肉足夠厚，幾好啊！何止幾好啊！直情啱嘴啦！我隻眼佢噶啦，溝俾你睇下。嗯？你真係咁係唔係？點？一陣你咪知啦。睇下點？ Hey you Miss，你出去等我同朋友傾幾句。好啊。肥腸，我揾到嘢食啦，我走先啦。有老公啊，好 Q 爽啊！仲有愛滋添啊！Yes，one tequila。
㗎啦喎。嗱，我 friend 你有冇甩過你哋底線？3日之內還清 ，OK？ 係先我講啊，係啊，拜。喂，New girlfriend，hello。哇，乜你咁早嚟㗎 ？Hi Joe。厲害。轟炸機。唔係啦。水得杯啊！ Kimi， 你叫咗轟炸機啊？喂，溝女唔識人啊！嚟咗啦喎！我知啦。使唔使我同你俾錢啊？好啊，好。喂，其實唔應該請你啲女人飲酒㗎，你啲女人咧個個咧一樣啦，水性楊花嘅。超肥佬，你講嘢。真㗎，我咪侮辱女人啊！咁你又冇一竹竿打一船人。啊！我老婆就係咁啦，佢同街邊嘅士多仔啊咁樣啊！手勢都做錯啦，咁樣啊嘛。畫公仔唔使畫出腸㗎啦。唉，老婆偷情咧，做老公啊要檢討下啦，梗係你對佢唔好咧。啊，講笑，由結婚嘅開始咋，我兩隻眼尾啊，睄都未睄過第二個女人㗎，揾晒所有錢咧，全部冚唪唥俾晒佢嘅。仲有啊，夜晚佢唔俾我摸啊，我連掂都唔敢掂佢㗎。有冇人咁戇居啊？啊！我就係咁戇居啦，我就係咁戇居啊！嗱，老老實實啦，你嘅心點諗先？我心唔識諗住㗎喎。嘿，有冇諗過喐對奸夫淫婦啊？我老婆唔係淫婦嚟㗎，我又好衰嘅，我人好悶嘅，又唔夠浪漫，成日中意瞓覺嘅。你知咧，肥佬可能天生有啡上啡軟啦。咩啊？直接啲，又肥又快。得㗎啦，明㗎啦。所以可能因為咁，咪勾咗個士多仔又瞓埋我張床咯。你講嘢啊，連張床都俾佢瞓埋？啊，唔通俾佢兩個喺廳度做啊？俾隔離鄰舍睇到好鬼醜啊嘛，我又點出街啊？仲有啊，隔離樓嫁個3至8個仔女八婆咧，好鬼八卦㗎。如果俾佢睇到咧，佢實周圍唱衰我㗎嘛。你係咪男人嚟㗎？你唔嬲㗎？嬲，我點解會唔嬲啊？嬲你唔會教訓佢兩個？啊！我諗住教訓佢哋㗎，我遲早實同佢哋瞓覺㗎，就未諗到點瞓啫嘛。嗱，我問你啦，如果你而家翻到屋企，見到對奸夫淫婦仲喺度，你會點啊？啊！今次我冇咁笨啊，我即刻走，我唔會企喺度睇住㗎啦。黐線㗎，揾人打佢咯！誒，去邊度揾人幫手肯打我老婆喎？嗱，呢鑊嘢咧，我做女人都唔幫你老婆㗎啦。你唔打佢啊嘛，我幫你喐佢兩個。哇！你係黃飛鴻啊，一個打兩個喎。嗱，呢個世界有一樣嘢實幫到你，就叫做錢。你有冇啊？你有嘛？有就有計啦。哦，攞咗錢兜面咁掟佢喎。錢掟佢唔痛嘅，揼佢啦。嗱，我介紹個人俾你，咁你自己有咩咪同佢講咯。咁我做中間人嘅，係咁要收翻你5毫子介紹費。係啊，1蚊都唔使啊。喺度等我咯。喂，俾5毫子你先。喂，走咗，錢都唔要咁笨。喂，乜肥佬啊？有冇老點啊？ Hey Joe， Yeah， 呢個 friend 咩咧 toilet。 ？Gotcha。點啊？傾成點啫？喂，裏面想揾個超過120磅嘅人都冇啊！呢家玩嘢。冇理由咁㗎，我嚼咗佢5毫子㗎咯喂，肥佬！哇，咪亂肥啦！嗱，肥佬喺度啊，放水咯。喂，老友，係咪做嘢啊？我做啊，做啊？做啊，聽到啦。做。你哋嘅嘢我聽唔到啊，拜。老友，有冇你老婆張相啊？有啊，攞出嚟啊！好靚啊！我老婆又靚又鬼馬啊，識勾佬啊！好靚！老友，你想點啊？老友，你想點做啊？我要佢冧！啊？我要佢冧！我懟冧佢！真係懟冧佢？懟冧佢啊！我懟冧佢！老友，呢度懟冧佢就唔夠嘅，我攞住先當首期，尾數10皮，做完嘢收，有冇問題？
誒，冇問題地址啊？都冇問題，冇問題都冇問題。我懟冧佢，乜都冇問題。我一定要懟冧佢。我唔理你用布蘭迪又好，威士忌又好，我懟冧佢。佢冧啊！一定要佢冧啊！我啲錢呢？喺邊啊？又着咁少衫啊！喂，點啊？着翻衫先。我最掹你呢樣嘢噶啦，唔高興咪出聲咯。算點啫？講有咩用啫？我琴日先發晒爛渣，拍晒袋，叫你唔好日日淨係掛住喺度做，結果咪一樣照做。你幾時發過爛渣啊？你叫我着翻啲衫啫嘛。咁咪咯，琴日先叫你着衫，今日又喺度除衫。陳哥，走先啦。走啦。電話。唔喐，大佬，咩事啊？哎，肥佬，過去，過去啊，過去啊！老公，喂，我同條女入房先，快啲啊，快啲啊！大佬，你想點啊？行啊，死肥佬，行，入嚟啊！入去啊！冇啊，大佬，大佬啊，你要搞我，你唔好搞我老婆啊！走！關事，大佬！走啊！而家你諗清楚，你尋晚去嗰邊？我琴晚飲到好醉啊，又好似見過好多人，又好似去過好多地方咁樣，但係我又記唔得翻晒喺邊度。邊幾間啊？同邊幾個飲過酒啊？對唔住，我真係記唔翻啊！我好嬲，我十分之嬲，跑去酒吧飲酒，越飲越嬲，越諗越嬲，而得佢哋屎，飲到天光就翻屋企，見到老婆同士多仔瞓埋一嚿，仲大髀翹大髀，
於是出廳等佢哋着衫。士多仔一出門口就俾人斬死，之後就斬死埋我老婆。我當咗10幾年差，都未見過你啲咁嘅考功。你嬲啊？我而家仲嬲啊！父母，班 Sir， 我係兇殺組嘅主管文邦版。文邦版唔關我事㗎，我真係冇殺人啊！嗰個係我老婆嚟㗎嘛，點會殺佢啫？雖然死者係你老婆，又係你嚟報案，但係案發當日得你一個喺現場，我哋警方有權懷疑你係殺人兇手㗎嘛。嗱，你諗清楚啊！有冇得罪過啲咩人啊？有冇仇家啊？案發當日發生過啲咩特別嘅事幹啊？好好地同我啲伙計講啊！如果唔係，我哋實懷疑你㗎。幫佢落份詳細口供，然後起清佢底。如果冇咩嘅，就俾佢擔保出去。Yes sir。Hello, sir. What can I get for you today? Tequila? Or scotch? Brandy? Vodka? Whiskey? What do you want? Perrier. Oh, no alcohol today. Okay. Here you are, sir. 夠長啊！喂，呢個冚家長啊！叫咗我喐手，你翻屋企托啊？係咪想玩嘢啊？喂，你係邊個啊？你講咩啊？我係尋晚同你喺97傾嗰個啊，記唔記得啊？尋晚仲扮嘢 ？Fanny 介紹嗰個啊？邊個 Fanny 啊？係咪唔方便講嘢啊？啲差佬喺你身邊啊？冇啊。總之我唔理，呢鑊嘢唔係咁簡單，佢哋想同你傾下。佢哋邊個佢哋啊？今晚12點帶齊啲尾數去翻97。喂喂喂喂喂！ Perrier 唔該。Yes, sir. Here's your Perrier. Another Perrier, sir. No, toilet. Fanny，你仲認唔認得我啊？出嚟啦！我認得你，你又出嚟 wear 啦 Fanny，喂，我有嘢問你啊！請你阿媽。唔使啦，我冇咳啦，唔使飲。我以為止咳啦，我咳啦，我有。喂，Fanny 啊！
晚飲醉咗有冇做啲咩嘢啊？琴晚我哋冇嘟嘢啊！你哋琴晚嘟嘢喂，會唔會啊？我哋冇啊！你走先啦！喂，最尾你坐低先，聽我講啊！喂，你聽我講啊！我哋琴晚飲醉咗有冇做咗咩嘢啫？我冇嘟嘢啦，冇啊！冇嘟嘢有冇做其他嘢啊？冇啊！喂，快啲啊！快啲！快啲！有啦，鬼同你嘟嘢咩？條肥佬帶我嚟遊花園喎。等多陣先啦。入嚟啊！死肥佬！你邊個嚟啊？唔好打，逼佢埋嚟。大佬，你梗係話唔識我啦，係咪？你擰頭先話識我啦。唔係，我真係唔識你噶。我哋本來就唔識嘅，不過你做咗啲嘢，要我去識你啊！我做咗啲咩嘢？唔該你話俾我聽，我真係唔知。你唔知？你叫我懟冧你老婆嘛？你講咩啊？懟冧你老婆？係你俾沙皮我叫我懟冧你老婆，你咪喺度扮嘢喎！講大話！我咁中意我老婆，我點解會殺佢啫？有生嚟嘅，我仲身隻威咧，我根本都唔識佢嘅。佢老婆㗎，你唔好信佢，佢冤枉我嘅啫。咪嘈！唔好研究責任問題，講翻啲現實問題。你喺差館有冇督我兩個兄弟出嚟？冇啊，我都唔識督人背脊嘅。你唔使唔認啊！你咁樣先侮辱我嘅智慧。好，就當你冇心嘅。咁即係話我兩個細佬要着草啦。我哋着草好慘噶，要翻越南噶。你知越南咩環境噶啦？咁你想我點幫你啊，大佬？唔好叫我大佬，都係一句啫，我好尊重你噶。你有間石油氣鋪，又有呢層樓，80萬你攞到出嚟嘅。我哋喺香港就乜都冇，得條命啫。對唔住啊，吳生，我哋查過你張屋契係你同你太太聯名嘅，喺你太太嘅死亡手續未辦妥之前，喺法律上你係冇權將呢層樓買賣或者按揭。對唔住，我幫唔到你。好啦，再睇嚟未好？老細，做咩啊？今日成日有人打電話嚟，話你爭咗80萬喎，問你幾時俾啊？佢話如果你唔還啊，鋪都燒埋你㗎。唔使驚。姐，收鋪啊！收鋪？東主有喜休息一天啊！哦。乖乖地瞓覺，眯埋眼仔瞓啊嘛，係啦，唔准曳㗎。哎呀，今日做咩咁得閒啊？阿祥啊？我問你今日做咩咁得閒啊？哦，好啊。咩話？睇你神不守舍咁，人都去咗啦，嗌都嗌唔返㗎啦。你諗到醒晒有咩用啫？食幾多着幾多，整定嘅，天命難違啊！嗱，我睇你個樣落晒型，個人仲係咁鬼肥嘅，啊！
唞陣先啦，唔好走啦，今晚喺度食飯，我落街買餸煲湯。今日下午九龍城發生一宗火警，現場係九龍城城南道20號長記石油氣鋪。消防員趕到現場之後，好快就將火救熄。事件中係冇人受傷。現場留低幾支裝過火水嘅玻璃樽。據目擊者話，大約5點鐘左右，一班男人到場縱火。呢件事已經交由九龍東區重案組展開調查。喂，你邊個啊？唔好打住！肥腸？咪你識佢嘅咩？係啊，佢咪呢度嘅屋主咯。拖佢入去。哦，喂，出力啊！鬥下佢，睇佢聽唔聽到我哋頭先傾啲嘢。哦。點啊？今次呢單嘢點睇？索硬。阿華都幾做得嘢，不如今次預埋佢嚟。我剩翻呢個細佬啫，咪鬥佢啊！冇事啊？冇。仲認唔認得我啊？串你嘅細話。頭先唔好意思啊，我啲兄弟唔識你，打錯人添。唔緊要。係咧？咩啊？你點會有鎖匙入嚟㗎？同你看嗰個伯娘翻鄉下睇個仔留低嘅咯。哦。我哋暫時住住先嘅啫，間屋始終係你嘅。頭先偷聽我哋講嘢喎。冇啊，我冇啊，入門口俾你打暈啦。唔使緊張，同你講下笑啫。係咧，做咩突然間上嚟啊？梗係香港賴咗嘢，上嚟避難咧。有咩講俾我聽，睇我幫唔幫到你。應該冇問題。好，如果冇問題就照計劃行事。香港等你。好。阿哥，點啊？我諗佢咩都唔知啦。呢啲問佢，用廣東話咯。你咪咁講嘢啊？你唔信咪自己去問下佢咯。誒，一人少句啦。阿峰，我睇個肥佬都係盲頭烏蠅嚟啫，睇定啲應該冇事。我走先。浩哥，我哥啊，上次都冇預我啦，今次我好有把握㗎，帶埋我去啊，我實掂㗎。讓我翻出去先。嗱，今次你好彩啦，呢單嘢我幫你搞，不過你要聽我講㗎喎。哦，真係有得搞？點會冇得搞啊？我哋圈仔流㗎。單嘢好難搞嘅喎。我哋搞慣嘢㗎嘛。搞慣梗有得搞嘅嗬。定喎。哎呀，阿祥啊，你究竟搞乜鬼嘢啫？幾日都未見過你，周圍揾你又揾你唔到，你而家到底喺邊度啊？有差佬上嚟揾過你啊，鋪頭又俾人燒咗。阿祥，你有冇聽我講嘢㗎？我第日先同你解釋啊。Pinky 咧？喺度，係咪叫佢聽電話？哦，唔使。媽，我真係對你唔住。你噏乜鬼嘢啊？講咩對唔對得住啫？你翻嚟先啦，翻嚟先，萬大事有媽做主。嗱，你而家即刻翻嚟，今晚喺度食飯。你想食咩餸，飲咩湯啊？阿祥，你唔好收線啊，我仲有嘢講㗎。
你爹哋就翻噶啦。我好掛住爹哋啊！錢呢？冇啊！你講多次。佢話冇帶錢，咁你想點啊？討翻個公道啫。咩公道啊？你燒咗人哋間鋪，都唔止值80萬啦。咁即係唔使講啦。你邊度㗎？咁撚串，想傾都唔同你傾啊！吹啊！唔好以為你啲烏書大撚晒，我當你齊啫。你老母臭化，想揾啲烏書嚟玩我，冇撚用嘅。嗱，你本來就爭我80萬，而家就要160萬。冇硬啊！靚妹，呢鑊嘢因你而起嘅，佢哋要俾160萬，你都要俾80萬。都唔關我事嘅，你衰又好啦，仲連累埋我。咩唔關你事？係你揾人殺我老婆㗎。喂，你冇亂講喎，我收你嗰5000蚊係中間人介紹費嚟嘅咋，係你自己揾人殺你老婆㗎。無端端我點會殺我老婆啊？係你親口話你老婆勾佬嘅。收聲！對唔住咯。
飯鋪狗肉啊！驚啊！我乜都冇做過，點解會搞成咁㗎？驚有鬼用咩？諗下點甩身。後來唔係啊，驚閒幾咋？ Người hôm nay bị mấy bắt đi, người đàn dốc bắt đầu. Nói mau. Đúng mẹ mày. Đứng lại, anh lại. Người hôm nay bị bắt về đang dốc bắt đầu à? Không biết anh nói gì. Anh lại vậy? Người bị bắt về đang nhốt ở đâu vậy? Ê, con nhỏ hôm qua cũng được lắm chứ ha? Hả? Được, con nhỏ đó cũng được lắm chứ. Người hôm nay bị bắt về đang nhốt ở đâu? Nói mau. Nói mau. Đang nhốt ở đâu hả? Nói mau. Coi bị sao?喂，靚妹，你老豆唔肯俾錢喎，咁點啊？放咗我哋，我同佢俾埋啊！240萬你俾得起咩？我儲啊，儲2、3年就得㗎啦。你玩我？我已經冚家產。你細佬叫你啊！頂住啦，好快出樹林噶啦嚇！大佬，我唔掂啊！喂，佢話唔掂啊！你講咩啊？唔係我啊，佢話唔掂啊！你睇下佢啊！頂唔順啊，大佬，我頂唔順啊！細佬，你唔會有事噶，頂住頂住啊！大佬，我好凍啊！行啦，呢邊啊！大佬，唞陣先啦！行啦！大佬，頂唔順啦！大佬啊！扶佢坐低唞陣先啦。大佬我唔緊要，唞唞先啦。我頸渴啊！頸渴啊！水啊！水啊！同我睇住佢。哦。
飲水啦，慢慢，唔使急啊，慢慢飲啊。點啊？夠未啊？大佬，我面色係咪好難睇啊？錯啦，唔好諗咁多嘢。係我唔啱，係我錯，我唔應該瞞住你。我哋係親兄弟，大佬唔會怪你。大佬，我由細到大都俾人笑我冇用，其實我成世都想威俾你睇，唔想成世依靠你。何必咁計較呢？做兄弟嘅有今生冇來世。大佬，原諒我啊！原諒我啊！大佬，我想你親口啊！原諒我，我原諒你，我原諒你。我見到阿爸，見到阿媽，仲有二哥。快啲！得啦，唔得啦！喂，大佬啊，你細佬叫你啊！頂住，一定要頂住啊！頂住，同我睇住佢啊！哦，頂住啊！大佬，大佬，大佬，喂，你唔好合埋眼，喂，唔好瞓啊，唔好瞓啊，就天光啊！喂，講下嘢，講下嘢，繼續唱歌，唱下歌，好唔好啊？冇啊，頂住啊，冇啊！前面有路啊，走！
際刑警，將程峰嘅犯罪資料攞晒落嚟。 Yes sir。你即刻攞程峰張相翻去總部，叫各環頭嘅伙計留意呢個人。文 Sir， 你點解會喺難民營？呢位又係咩 Sir 啊？阿 Sir 問你就要答。我姓文嘅，我係呢度嘅主管。我問你點解會喺難民營啊？俾人捉去咯。點解？我都想知啊。啊，你係咁唔合作嘅，我懷疑你同班污鼠係同黨，要即刻扣留你。關我咩事喎？唔好砌得入砌啊！識唔識呢個人？呢個大陸殺手同肥腸有咩瓜葛？佢做咩要去洗難民營？佢落嚟為咗救佢細佬。佢細佬？係佢親細佬。佢幫肥腸同班越南仔講數，點知俾人捉返難民營。講數？講咩數啊？唔通肥腸老婆嘅事？係班越南仔做㗎，佢哋仲要一肥腸8、6萬啊！咁即係肥腸指使啲越南殺手殺佢老婆？唔關肥腸事㗎，肥腸嗰晚飲到好醉好醉，佢淨係想揾人教訓下嗰對奸夫淫婦啫嘛。一日最衰都係我啦，收咗人介紹費，自己就走咗去。肥腸會唔會有事㗎？女仔之家學人搞埋啲咁嘅嘢，一陣落完口供，放佢走。 Yes sir。豪哥，阿峰咧喺嗰度。點解咁大件事都唔話我聽啊？我哋都係救阿華啫，點知都救唔翻。阿華？點解咁大單嘢唔同我講聲？冇時間。你做之前有冇諗過後果㗎？為咗呢單嘢，全香港差佬都抄緊你啊！你咁做可以搞我單嘢？你知唔知我幾辛苦先至搭到呢條路啊？呢單嘢賺嘅錢足夠我喺巴西開農場，食3水都食唔晒㗎！我唔會咁輕易俾你炒我呢個機會嘅。呢單嘢我實會同你搞掂嘅。去巴西嗰個係你唔係我，唔關我事。剩翻呢個細路都死埋。你識得佢啊？係啊 Sir， 佢叫唐文浩，花名叫山炮，係接殺手嚟。連佢都落咗嚟香港。佢同程峰係戰友嚟嘅喎，一定有大鑊嘢。上邊嘅國際刑警話，佢哋今次落嚟嘅目的係要行刺地產大王潘新華，而且會喺佢聽日嘅集團參務會度喐手。你負責呢單 case。Yes sir。靚女，等人啊！使唔使試下三文治啊？我哋兩個陪你玩啊！喂，走啦！我哋兩個一齊，佢實頂唔順啫。你咁撚口臭，我都頂你唔順啊！喂 ，Fanny， 做咩有人嚟呢度啊？我媽住喺樓上嘅，我驚差人刮到嚟，我唔敢上去啊。但係咧，攬完之後你點走甩㗎？好彩班友射唔中我咋，之後咪咗差館咯。你去咗報警啊？梗係唔係啦，你哋一走咗咋，班差佬已經嚟到啦。仲有啊，你快啲去報警啦！文 Sir 話嗰班友好危險㗎，佢哋又喺越南打過仗㗎，你而家隨時有危險啊！點講啊？你教我點講啊？唉，冚唪唥衰嘢都黐住我，好似犯法我都有份咁嘅。我而家講乜嘢都冇人信我㗎啦。咁啊，就算你真係坐監啊，都過俾佢哋殺死啊！有咩理由要我坐監啊？有理由，你罪名成立就要坐監。而家唔該你哋跟我返差館。行啦。阿 Man， 文 Sir， 坐。你睇下係咪呢班人？哦。
係啊，佢哋總共有幾多人？有4、5個，啊唔止啊，可能有6、7個㗎。對唔住啊，我冇數過啊。嗱，你諗清楚啲啊！你唔係幫我，你係幫你自己啫。程峰呢個人，佢疏嘅。咁佢會對我點啊？佢會對你點我唔知啊。不過佢揾唔到你就實搞你屋企人。唔好搞我阿媽，我阿媽幾廿歲㗎啦。我希望佢唔會啦。不過我已經揾人睇住你阿媽。我真係諗唔到，飲咗1晚搞咗咁大件事。飲醉酒唔係藉口嚟嘅，每一個人講過嘅説話都要自己負責嘅。喂，對唔住啊，文 Sir，有個人打咗6、7次電話嚟，話要揾阿吳救祥喎。我問下佢係邊個？佢話你一定識佢㗎，佢叫做程峰喎。你放咗我哋啦，放咗我個孫女啦，唔關我哋事㗎，放咗我哋啦，放咗我個孫女，剩翻啲陰德啊！你唔好咁冇陰功啊！你唔好搞我個孫女啊！唔好埋佢個度啊！唔好啊！唔好掂佢啊！唔好去鬧佢啊！快啲幫咗我哋啊！你想做咩？你想做咩啊？冇啊！慢慢嚟，慢慢嚟，唔好咁緊張。你唔好搞佢啊！個細路女冇罪㗎，你做咩幫咗我哋啊？快啲幫咗我哋啊！文 Sir 喺上邊。保佑我媽最緊要冇事啊！點咧？啊，冇事嘅。文 Sir，文 Sir，文 Sir，佢哋喺對面啊！走廊嘅人冇輕舉妄動，個細路女綁咗喺門口。
現台嘅人聽住，有個女人綁咗喺窗口嗰度，冇我命令唔准行動。你放咗我哋啦，你就走唔甩㗎，衰人，冇好死啊！我係呢度嘅主管，我姓文，你有咩要求？我要肥腸，同埋要架車。對唔住，冇可能。推住我馬路嚟啊！媽！閂門。暫時唔好亂嚟啊！睇定啲先喐手。記住，千祈唔好開槍啊！情況未清楚，唔准開槍。放咗佢啦！我求下你放咗佢啦！放咗佢得唔得啊？放咗佢啊！搞我要殺我啦！聽唔聽到啊？唔關我女事啊！係外星細佬嘅，要知聲揾我啦！要搞我要殺我，夠膽我殺我啦！
冇啊冇啊！求下你哋放過我女啦！冇啊冇啊冇啊！大佬你放過我女啦！你放過我女啦！冇啊唔關佢事啊！你放過佢啦！我救火啊！救火啊！殺撚咗！我警告你，如果我細佬死咗，我就要你冚家產。你唔驚死，我就唔俾你死。我要喺你最驚死嗰陣，我先至一槍打撚死你。玩夠啦，留翻啲精神，聽日做正經嘢吧啦。呢單嘢等我幫你搞掂佢。佢係屬於我嘅，我要佢幾時死就幾時死。我要你依家殺死佢，唔好命令我排槍。好。總之聽晚做嘢之前，我唔想見到佢。大家聽住，因為現場環境通道多，會場估計有500幾人。我要你哋打醒12分精神，一發現可疑人物，一定要喺安全範圍內先至可以拘捕佢。冇可能嘅話，你哋要第一時間知會你哋嘅組長或者文 Sir。記住，千祈唔可以單獨行動。同埋喺做嘢嘅時候，一定要顧住自己嘅安全啊！浩哥，我哋行未啊？唔使急，仲有時間，食個煙先啦。爹哋，爹哋，我曬到咁黑，你仲認唔認得我啊？等你兩父女一齊合作。
死卫兵！别动！出来！出来！看来呀！没有，出来！冚家鏟！ 阿峰，做咩？你疏撚咗啊？我講過咩？已經警告過你，叫你搞撚掂呢單嘢。你今晚當我流噶？你想學撚死埋我哋啊？出來！出來！我唔殺咗呢個人，有個埋咗呢度。 個頭咧？肥佬，你走唔得嘅。聞到你個撚樣喺度，肥佬！你同我玩啊！我一時同你玩，我唔俾你死得咁快，捉到你個撚樣，我逐忽逐忽肥肉趕你個唔家產。有，我玩啊！出嚟啊！出嚟啊！出嚟啊！ Yeah.
死肥高，你以為玩完啦？未啊！出嚟冚家鏟，仲未玩完啊！爆死你個撚樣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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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爆死你個撚樣。爆個撚就唔死。爆個撚就唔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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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爆。冇氣，冇氣。死肥哥，慘咯！冇氣，冇氣，冇氣，有冇氣？有冇氣？冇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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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氣。哎呀，冇氣啊！冇氣，冇氣，冇氣，有冇氣啊？有冇氣啊？冇氣啊！冇氣，冇氣。哎呀，冇氣啊！冇氣。啊！有氣，有氣，有氣啊！有氣啊！有。出嚟啊！出嚟啊！唔得慘！啊！炸死你個撚樣！炸死你個撚樣！炸死你個撚樣！唔係撚走啊！你玩完！
文 Sir， 啲伙計睇過晒，嗰邊嗰4個倉都有曾經發生過打鬥同爆炸嘅痕跡，最後嗰個倉門口仲有條燒焦咗嘅屍體。撚樣死咗未？撚樣死咗未？撚樣死咗未？成間倉咩人都揾唔到，淨係得佢一個喺度。撚樣死咗未？撚樣死咗未？撚樣死咗未？文 Sir， 我睇佢 short 咗，而家等緊白車嚟。阿 Sir 啊，你俾我入去啦，我跟文 Sir 嚟㗎，唔該你啊。俾佢入嚟。Yes sir。撚樣死咗未？撚樣死咗未？撚樣死咗未？飛翔，撚樣死咗未？你見唔見得我啊？撚樣死咗未？我哋係隊走啊！撚樣死咗未？死咗啦，個撚樣。